喂，喂，早啊！你而家做緊啲咩啊？我知。咁乖，你知唔知我中意咗你啊？你玩邊個玩法？你覺得呢？你覺得我咁好人會唔會玩你啊啦？我覺得會，我聽到你嘅冇啊，真㗎。你都答你啲。你覺得呢？你想答咩咪答咩咯，我唔 care 啊。先答咩都會死咁。你對我係咩感覺啊 friend 咯， ？friend 啊，好嘅 friend。好嘅 friend 咋？唔係你想我答你咩啊？你覺得呢？你覺得我想答你咩啊？唔知，我冇咯，對唔住。咁好咯，原來就係咁樣，心碎了哦。哦，即係你要我講話我中意你。點？同我講嘢。你咁咳先啦！佢引導咗佢講話佢中意佢。真係假㗎？我唔知佢驚尷尬定係，佢覺得我玩緊佢咯，應該。即係你哋平時都會咁樣，你中意我啊？係啊，flirt 嚟 flirt 去，跟住普亞社啲老師都會話：你兩個咪一齊做啊咁樣咯。會唔會開始到啊？真係。我之後問下佢。好啊，你記得覆翻 message 翻佢 check 翻俾我。好啊。 Yo.